好，今日假期帶大家去長洲一日遊。好好啊，所以我決定今日帶大家入長洲啦。入長洲睇下長洲有咩特色嘅名勝，同埋當地有啲咩特別嘅小食或者嘅食物㗎。Ready，go 啦，出發啦！我哋嚟到長洲啦。咁你見我身後邊咧好多單車嘅，因為長洲嘅居民咧好多會用單車代步㗎。沿住碼頭咧，見到好多長洲嘅居民泊咗好多單車喺呢度嘅喎。呢度都有部夾公仔機喎，我哋過去睇下咯。長洲間夾公仔機其實都好大嘅，個空間感好闊，同埋機與機之間都好多啦。咁同埋長洲裏頭咧都好多特色嘅小店啊，有涼茶鋪啦，一啲特產嘅海味鋪啦，亦都有啲麵包鋪啦。咁而見四周圍呢啲長洲居民都遊行啊。雖然今日禮拜六其實遊人唔多㗎，咁都比正常平時少咗好多啦。咁沿路都見到啲食肆啊，啲咖啡店都樹立咗喺度嘅，都係一啲比較新開啦，亦都有啲賣海產嘅海味鋪。今日帶大家嚟到長洲，喺邊度？就我身後邊間天后古廟啦。幫我哋入去睇下。Ready，go 啦！嗱，如果計天后廟嚟講，長洲間天后廟唔算大間嘅，咁其實佢都係比較細少少啦，而同一般天后廟一樣咧，佢都有古啊，有鐘啊，亦都有啲神像嘅。咁整體上呢間廟宇嚟講咧，係比喺香港又好或者九龍都好嘅天后廟咧，係比較偏細嘅。咁相信因為呢個就係係長洲嘅特色啦。好啦，天后廟出咗嚟之後咧，咁其實喺長洲咧都有各式嘅店鋪啦，譬如有啲甜品店啦，同埋最特別嘅就係一個芒果糯米糍嘅專門店啦。咁呢個係長洲嘅特產嚟嘅。咁另外仲有啲好似茶餐廳啊、酒樓嘅地方咧，係可以食嘢。跟住我去咗一間手信店，係一個長洲嘅特產手信店啦。跟住沿路直行，我就去到一間咖啡店啦。間咖啡店都大間嘅。最後我去咗長洲東灣路嘅愛情鎖場啊。咁呢度咧就掛咗好多嘅愛情牌啦、鎖啦，而我經過時候亦都見到好多情侶咧喺呢度出出入入，相信佢哋啱啱掛完個愛情鎖牌出嚟啦。咁而我縱觀兜咗圈都見好大，再沿路行見到啲刺身店啦，同埋亦都目測到有啲公仔機嘅店鋪喺度嘅。好啦，今日嘅長洲日遊終於完成咗啦。咁而長洲嘅海景都好靚啊！希望大家今次鍾意我嘅介紹，大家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我嘅頻道嘅。如果有咩意見話翻俾我聽啊！今日嘅長洲一日又告一段落啦，下次我睇帶大家再去啲咩新嘅地方，希望大家會鍾意今次嘅介紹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